好。咁我即刻教我先。呢一招，我希望你 send 個圖俾我。講嚟跟住。空亡法啊，仔細講今日，即係因為好深嘅空亡法。咁跟住就睇嗰張相啦。嗰個係一個好大嘅技術嚟㗎，同埋呢位同學啦，佢有空亡嗰個情況發生，做呢啲例子啦。呢個真係唔知啦，點樣重新點樣？我估係頭先嗰個技術啦，我應該。好，嗱你等陣先，你 send 出嚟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啦嚇，空亡法好深入㗎啦。咁上堂講啦，空亡咧第一啦就係冇，呢個係最簡單啦。時空盤，喂你冇咗某樣嘢咯喎，冇。第二咧就係複雜嘅，有到冇，或冇到有 ，OK？ 呢個枕住呢個要係咁同你哋練習嘅。咁第三就係故墟，故墟一間咧有一個例嘅。好，我哋先搞呢幾樣嘢先。香香你同埋星期六嗰個例子，嗰個例子。咪呢個咯。好，嗱我哋睇一睇咯。呢個例子，戊午壬戌辛酉甲午。好嗱，咁呢個名格真人真事嚟嘅，咁你哋唔知邊個得㗎啦，咁send 咗俾大家。咁佢係一個復人盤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去睇一睇啦。逢係4號宮同6號宮，一旦空亡就一定係乘以2嘅，其他都冇咁喺呢一個咧空亡嘅有到冇冇到有同埋孤虛法咧都冇咁。唔係實中啊，4、6係必中咁滯。OK， 好。嗱，咁呢度有個咁嘅盤啦。好，我哋舉個例啦。譬如啦，假設兩個位空亡係分開嘅，咁我就當啦，呢個人佢係丁日主啦，我當係咁啦。好，呢兩個位2號宮，如果7號宮係有空亡，咁2號宮嘅空亡咧就一定係生嘅，7號宮嘅空亡咧就 OK 係有啊，就係咁啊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睇一睇啦。譬如啦，佢呢一個有個壬，或者直接啲有個幽門，咁即係感情咯喎。咁你就要睇一睇啦，佢行到去未嘅年份係有定冇咧？假設佢本身已經係有愛情嘅，喺呢個陽嘅年份，佢就好容易落到呢度咧就變冇嘅，得唔得 ？OK 啦，呢個都明喎。但係呢一種嘅概念只係應一次嘅啫，有變冇咯。咁下一年咧，下一年冇再講，下一年唔關事，因為已經去咗另一個架啦。記住係唔關事。咁呢個架，我舉個例啦，有開門，譬如係咁啦，假設係咁，咁開門係事業啦，係啦。特別係講打工特別重。我喺呢個馬騮年，我冇嘢做㗎。冇嘢做啊，嚟到呢度就有工作㗎啦喎。所以咧，我哋主力係睇空亡嘅宮位嘅內容喺上一年有定冇，好冇？咁行到呢一年咧唔關事㗎啦，就冇呢個空亡冇講下一年嘅嘢㗎。OK， 所以呢個就係如果分開兩個位嘅空亡嘅計法就係呢一個啦。好，
咁啊翻嚟咯喎。譬如好似呢個 case，佢呢個就係啦，兩個空亡。咁佢個日主呢個就係佢嘅另一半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解啦。首先呢啲係龍嘅年份，就係神啦。呢個係蛇嘅年份，係啦，巳啦，都次次中咁滯啊！喺佢嘅人生經歷，因為同一個位兩個空亡，佢就係感情嗱，佢感情就會有變冇，冇變有，係不停咁樣變嘅咁啊好繁複嘅喺呢個時候。咁你即係呢個就同佢又係即場去做幾次實驗㗎啦。如果有佢之前結咗婚嘅，行到呢個位，跟住入到呢年咧就可以出問題，開始出問題，得唔得？會咁㗎嚇？我哋嗰個計法係點樣咧？譬如有一啲人咧係可以唔使認，例如行到呢一年，咦有喎，理論上有到冇㗎咯喎，咁點解唔認嘅？佢因為做空姐行到呢一年成日要飛啊，冇乜點見面。記唔記得？咁就唔使有到冇。成日做空姐，突然間，哇！一年都唔知見到幾多次，好忙好忙，飛即係嗰條線由東南亞轉咗去歐洲，咁就中東啊嗰啲就成日唔見啦。咁就真係應咗喺改運上有到冇就冇事嘅。嚟咯喎，我寫呢一度，咁你就知我想講咩啦。呢個而家係講愛情先啦。咁如果我係有嘅，喺呢個位，我行到呢年理論上會冇嘅。但係如果我係人造，記住係人造出嚟，例如我係做空姐，我由本來喺飛國內線變咗飛歐洲線，一唔見就唔見10幾日㗎。咁都得喎，真係喺人造嗰方面做出嚟有到冇咯喎。好。咁如果咁樣認咗有到冇咧，其實係咪個感情仲留得喺度㗎？咁呢個要小心啦，因為呢個感情如果留咗喺度咧，仲喺度㗎嘛。你呢個係咪即係其實係仲喺度㗎？行到呢年就會到，又會冇翻㗎喎，因為你有嘛，就會到冇㗎喎，得唔得？所以咧個玩法係點樣咧？我呢度有啊。得人造做出嚟，行到呢度佢做空姐，喺實相裏邊嘅玩法我係點咧？唔通個個做空姐咩？分房瞓就搞掂，其中一招，呢招係最好，少啲打招呼，即係你同佢協議咗。仲有一個技術，喂搞錯啊！分房瞓，你估好多屋香港地啲樓，你估好大咩？分房瞓，一張床一間房啫嘛，得。雙人床唔好要，2張單人床拼埋，隔少少位，2張床褥，咁亦都係一個冇辦法當中嘅化解辦法。即係我講感情得唔得？呢個又係幾好嘅將真係咁呢個要啦，呢個即係你唔能夠分房瞓，呢個就變咗2張單人床分開少少，係嘛？咁喺實戰裏邊咧，亦都見過有啲技術就係話咧，中間放啲 cushion 隔一隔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形式嚟嘅，就做咗一個隔絕咗。咁就已經係有限度地，唔係絕對有限度地應咗有到冇，係嘛？咁就係咁樣解啦。好，咁翻嚟呢度啦。咁佢呢度有。嚟到呢度做空姐冇事，所以感情可以留低。咁行到呢度咧，好小心啦。你即係要係望住嗰一刻嗰個去勢係點樣㗎？喂，你仲有㗎喎，過咗一關啫喎。咁第二關咧，有機會真係有到冇㗎喎。keep 住要做空姐 ，keep 住冇 ，keep 住少見。喂，會唔會有走盞啊？其實可以試下嘅。可以試下長期喺一齊睇得唔得嘅？若然發生危險，唔好啦，搏唔過啦，就真係又分開一輪或者係用翻呢個方法。其實呢個方法最好嘅，好嘛？咁但係佢個情況就係咧，呢度做空姐，
呢度就冇做到歐洲線又翻嚟，咁啊成一齊，咁啊開始出事呢度。嗱好麻煩㗎，呢啲空網，簡單啲就係不穩定。我暫時可以用個口述講到就係有到冇冇到有，但係有陣時咧佢會好繁複㗎，喺一年裏邊有到冇冇到有都得㗎，有機會係咁樣㗎，佢又不穩定㗎呢個。OK， 嗱咁你大概知道咁嘅情況先。咁呢個 case 就係咁啊，有到冇，冇到有啊，然之後唔知點解咧喺呢個位咧就開始講離婚。佢又係呢啲空亡位啦，冇到有到冇呢個位。好，呢度第一 part， 好啦，第二 part 啦，孤虛法。因為咧4號宮同6號宮嗰個孤虛法極度重嘅。咁孤虛法咧就係講緊空亡嘅宮位打落去對面嘅。咁一打落去對面咧，咁我就睇兩件事啦。第一，你以乜嘢去打先？記住，以啲乜嘢內容去打。咁而家佢裏邊天賦可以解讀書啊、教學啊，係咪？咁啊睇下做唔做咯。又或者係感情啦，感情的攻擊。記住，係咁睇，感情的攻擊。好，即係先講個評先。咁啊好離奇㗎成件事。感情攻擊，即係衝。孤虛法即係衝。好，有冇講過衝咧？即係又係有到冇到有㗎？有嗱，講過啦係咪啊？孤虛法係加埋衝呢一個理解嘅，所以好鬼複雜喎。衝咧又係咁樣講啦，冇咪衝到有咯，有咪衝到冇咯，又係啦。衝就係冇到有，有到冇。所以而家解釋即係應該係時候，太早解搞唔掂。被衝的宮位係有到冇到有，記住係被衝嘅宮位。被衝係有到冇或冇到有，係講被衝嗰個。好，我哋去理解啦。咁呢個係佢自己呢兩個空亡已經係自己認有到冇冇到有，咁嗰啲咁嘅嘢啦。仲有佢衝嗰個宮位咧，又會實踐到有變冇冇變有，咁咪認乜先得㗎？被衝嘅宮位會認兩件事啦，唔係淨係空亡位，好似咁淨係愛情啦。咩叫兩件事咧？第一，佢係用愛情打落去，所以容易係愛情發生。有變冇，冇變有呢啲過程。第二，被打嗰個宮位自己都有內容㗎嘛。嗱，例如佢呢個 case 係咪事業啊？打工啊，會工作有到冇，冇到有。最容易顯現就係轉工呢啲。轉工係一個，例如一個轉工咧，如果個中間過程咧，係有冇嘢做嘅，嗱，例如我呢份工辭咗，有成個月冇嘢做，嗱咁係㗎啦，就係有到冇㗎啦，就唔係一份接一份即刻接，唔係呢啲，咁都算係呢一個有冇嘅轉化，好咁佢個 case 係點咧？行到去屬狗屬豬嘅年份，感情又係發生拍拖、甩拖、拍拖呢個嘢，又係咁啦。工作職位調動，大調動，工作職位，空亡一衝落去，被衝嗰個位應兩件事，宮位嘅內容要應大變動，有到冇，冇到有，或者係政府宮點會冇㗎？得就成個崗位移咗佢，舊個崗位冇咗，即係意思咁樣。未必諗到，即係你有靈感先咪去咯，好嘛？呢啲太過明顯啦，呢啲係嘛？好啦，嗱呢個係咁樣去講啦喎，應該都明嘅，我估你哋。即係而家再講呢個又再深啲啦，好飄啊！咁佢個 case 係點樣咧？喺2018定19就識咗個男朋友，
因為你冇拍拖咧，冇嚟到呢度就拍喺100度啦，就識個男朋友。咁100拍拖呢度就要冇噶啦，即係如果你100有19就冇噶啦，因為一衝你本身有啊嘛，咁你記住4、6宮係特別奇怪㗎，兩個空亡一齊撞落去㗎，咁你而家呢度有，下一年又變冇㗎啦，好嘛？咁如果冇咧，下一年變有㗎啦。嗱，你記住咁鬼離奇㗎嚇，被衝的宮位都係特別係4、6宮。好，咁啊嚟啦！喺呢2年嘅佢講邊年啦，就識咗個男朋友，識咗特定嘅 A 君啦，你當啦，行到某一年分手，分咗手之後咧，翻嚟呢度再喺埋一齊，同一個人，好邪㗎呢個，6年一個循環，好鬼邪㗎，不論係感情啊。事業啊，可能翻去舊間公司啊，翻去同一個行業啊。我本來已經唔做呢個行業喎，翻嚟做翻同一個行業喎，好得意㗎。佢係6年一個特別循環嘅呢一個。嗱，所以呢個其實要好小心呢一啲。好啦，嗱，我都盡力去講㗎啦，因為佢其實個變化好鬼大嘅，好冇？咁我哋實戰去睇。等我哋睇香香嗰個圖先。踢嗰個人咧。踢到嗰人病咗咧，邊個睇過未？好，而家嚟嗱，你睇唔睇到有張咁嘅圖？嗱，好兇猛喎，係咪張圖啊？即係好差喎嚇。所以咧，同學們屋企咧或者公司啦，唔好放啲咩八進圖啊，唔好搞啲咁嘅嘢。嗰啲老虎啊、獅子嘅圖啊，盡量唔好放，即係兇猛嘅圖唔好搞呢啲嘢嚇。你唔係一個王者咧，你受唔起嘅。王者意思即係我做消防員做到三一花啊，好高級；警察做到好高級。我做屠場嘅，即係呢啲嘅。我做警司等等，我做法官咧，咁你有機會頂得住。正常人唔係好頂得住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好似係八進圖，好似係馬到功成。其實你感受落去，係咪一堆馬撞過去？根本個意象就係成個能量打落去，仲有下低玩嘢啊！係咪呢個老虎咬落去啊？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一個真實案例啦。呢個係佢丈夫喺度瞓，佢丈夫啊醒喎，掛兩幅畫向嗰邊喎，唔係向自己喎，佢冇事嘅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佢個 floor plan 啊，係咪2021年嘅呢個 case？2022咁上下。咁啊咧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個有丈夫張床嗰兩幅畫向住呢間房，呢間房就係佢太太瞓。你睇住係咪懟落個頭啊？佢太太香你講係咪唔行得定坦坦地啊？可唔可以俾個咪你先？俾100幾萬醫生醫唔好。即係嗱，呢個係一個實例啊！喺現場分享啊，好搞笑。咁我哋個師姐就同佢睇啦，咁跟住後尾就叫佢，即係佢影咗張圖俾佢，跟住我哋師姐就話：咦，你嗰幅圖好似有問題，叫佢翻去同個老公講。咁個老公一聽完之後就咪咪嘴笑咯。你知個老公肯定係擺明係就執佢一劑㗎啦，擺明啊，即係知㗎啦，係嘛？病咗幾多年啊？冇乜印象，但係知道佢話睇咗過百萬嘅醫生。咁後尾跟住拆咗兩幅畫之後咧，就冇再睇醫生，同埋佢就幫我睇埋佢個奇門盤咧，將佢個天曜位裏邊擺咗啲藥咧就移走咗佢，咁跟住就冇再病啦。好冇？好冇？嗱，你聽得明咯喎？可能好啦，嗱，咁我哋知道咗係咁啦，即係起碼一樣嘢。屋企咧唔好放呢啲兇猛嘅畫，有冇人有貔貅啊？唔好放，千祈唔好亂放貔貅，唔好放啊！嗱，即係貔貅咧有放10次，即係我眼見嘅風水啊，有4次係揾大錢嘅，有6次係受傷㗎，令屋企人受傷，令自己受傷㗎嚇，即係呢啲風水班有講啊，大家你知道咗先呢啲先，貔貅唔好亂放，貔貅得唔得？實際嘅貔貅個像或者個畫係請人冇亂放，呢啲見得太過多我哋嚇。咁好啦，呢啲風水再講。但係而家呢啲咁樣啦，簡單啲。
你一放，你咪睇佢衝去邊，咪邊個受傷咯。好，咦？如果咁樣講，原來能量係可以無形咁樣穿牆去，係咪聽得明啊？咪可以穿牆嘅喎，大佬，即係一種意識嚟嘅喎。嗱，你諗下，一幅畫邊有能量嘅啫？紙嚟嘅啫嘛。原來係人嗰個思維望落去 feel 到感受到係一種攻擊，望得多一件事，只要係嗱我講飄啲㗎啦，但係真係㗎，一個思維啊，只要唔好喺中間突然間跳出跳入，係連續7秒固定100%，係同一個思維咧，嗰個思維好容易變成實相7秒，但係唔輕易㗎，係連續性嘅。但係有陣時會無心做到呢種7秒㗎，例如呆咗望住幅畫7秒鐘，哦好勁喎，踢落去喎，咁樣 feel 落去7秒鐘，咁啊係㗎啦。反而呆地無心會做到呢7秒鐘㗎，咁個樣就會成立，好唔好？好，翻嚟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好用呢個技術，例如咧反轉就可以用呢個技術。大家係咪有聽過嚇？唔識都聽過啊！以前有啲師傅床落地前啊，聽過床，咩叫床啊？喂，喺個門檻或者個門嘅上高，你睇唔到個位床風水。喂，乜床都有效？床係有效㗎，你而家咪睇到咯。佢使乜真係要放個風水喺張床啫？喺隔離已經有效，係咪？咁引申出嚟，唔使見到床落牆身都有效。啊，明啦，係一個意識嚟嘅呢個，意識變實相。咁樣咧，一路我就會用呢啲招啦。譬如啦，一上樓你係嘛？咁譬如咧，你丈夫啦，喺度一定要瞓着㗎。點解一定要瞓着？瞓着嗰個接收係最勁嘅。例如呢個女士咪瞓着咗咯，就俾呢個影響落去。好，瞓着。咁咧你喺呢邊，好冇？你咪同佢傾偈咯，講極度正面嘅嘢。好啦，我同你設計咯。嗱，你話俾我聽，你間房喺邊度？咩位？哦，你有相嘅，嗱你 send 埋出嚟。嗱，咁你就跟埋奇門嗰個方位去講啦。一次過。唔緊要，你 send 俾我，我幫你處理。10分鐘係咪？好嗱，咁我哋睇下，你如果再配合埋個啱個位咧，嗰個力就大好多㗎，好嘛？起碼一樣嘢。你配埋吉格去講啊，即係一定要講啊。咁我幫你睇睇啊。咁呢個個力係好大嘅呢個。同個長身講啊，真係咁樣講啊，摸住佢講啊，真係。咁呢個咧即係講個真實案例啊嚇。喺個長身好神心去講，同個老公去講，因為佢老公咧即係個真實案例咧就成日係睇唔起自己嘅，即係個太太啊，會點樣咧？出到街。當住咁多，即係喺個餐廳度篤佢個頭，死蠢啊！即係會咁。其實你知唔知好冇用啊？但係已經係成日都係咁樣㗎，篤住一篤咁啊拱落去，咁佢覺得好凄涼啊！成日俾個老公咁去恰，結果點咧？講咗約摸3日定4定1個禮拜咧，唔記得咗啦。突然間個老公轉死性，煲湯餵佢飲，煲湯俾佢飲。我聽佢講就係餵佢嘅，佢話好驚啊！點解會咁㗎？發生咩事啊？準備咁我梗係你唔使驚啦，你因為咁傾偈係會成形㗎。佢裏邊你係同緊嗱，我醒咗你同我傾偈，我唔會騷你，係咪先？阿老公你對我好啲，佢唔會騷。我瞓着咗個意識放下，就靈魂同佢去接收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靈魂去接收就兩個世界。好，你 send 咗係咪？我睇一睇啦。好，你丈夫係瞓邊度？呢個？係瞓嗰個睡房。係咪呢個？係啊係。好嗱，如果咁樣我咁樣去睇啦，
你能夠同佢傾到偈係呢一個位嘅啫。得啊！呢個係奶奶間房啊，好驚啊！哦，嗱你間房好驚。好驚，唔可以進入。OK，嗱呢個係個仔係嘛？呢個雜物房啊，仔同我哋一齊瞓。哦，你哋一齊瞓呢間嘅？係3個。哦咁樣。係。你呢個位可以嘛？可以啊。可以係嘛？可以。你有冇印象？你呢個位係咩門啊？開門、休門、新門嗰啲定咩？唔係死門，唔係經門得㗎啦，唔係雙門。好似死門啊！唔係道門啊，道門。哦，道門係咪？係道門。啊嗱，咁呢啲比較都正面啊，正面。係嘛？正面。咁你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瞓着咗，係你去洗手間係好正路啊，係夜晚係咪啊？你問耐少少就同佢講啦，好。好正路嘅係咪？你坐喺呢個位同佢講得㗎啦，正路。保持個心，咁去同佢講就得㗎啦。你坐喺度。對住咩？即係浴室嗰度。聽唔到。唔係應該喺浴室嗰個位摸住埲牆。你摸都會好啲。哦，OK。你即係呢個位係咪？係。你可以入到去。可以可以坐喺度先。企缸。哦，OK。咁你真係㗎啦喎嚇，咁你千祈唔好同人交代喎。知道。一定俾人搞破壞喎。你同奶奶交代，佢唔搞。唔會啦，閂門搞㗎嘛呢啲嘢。係啦，即係咁講啦，你唔好同屋企人嗰個人講啦呢啲嘢。嗱，我而家準備傾偈，你唔會講係嘛？係。嗱，我驚你翻去你會同老官夾。我講咗先啦，係啊。有啲同學會咁做噶嘛。咁你唔好同任何人講。係。閂咗洗手間門開燈，即係你噴整靚個洗手間，就咁去講。係。認真，好認真。咁所以咧，你講之前咧。你要 set 好你最底層嘅感覺，你知咩個底層感覺啊？就最真實，我想。no。呢個心。係我心。如果你驚嗱，大家諗下，當你有一件事好好笑嘅時候，笑得好緊要。我叫你唔好笑，你係做唔到㗎。係咪越及越笑啊？係。當你喊嘅時候，你唔好喊啊，越及越喊㗎嘛。係因為唔係去到最底層，一個情緒。你由呢度影響落去，壓落去壓唔到嘅，係由呢度去先得㗎。心嘅最下低呢個位，亦都係個心呢個心最下低最後邊個位。你聽得明啊？明啊。咁明有佢，唔明有佢㗎啦，冇輸㗎啦。希望有同學唔明，可能解到俾佢聽啦。總之呢個係個心好唔好？去到心嘅下低，心嘅後邊係情緒未開始嘅時候，由嗰度入最真嘅情緒咧，就最有效。係由嗰個位去改嘅，因為由外邊去講係，即係咧啲人話成日話我要正念，我要成功，你由呢度點搞都唔會成功啊！係由呢個位嘅，咁呢個就係譬如你開水喉啊，呢個水已經出咗嚟出邊㗎啦，你要佢乾淨係乾淨唔到啊！真正要由呢個位注入乾淨嘅水，出嚟先係乾淨嘅水。即係我想咁講，咁會唔會好啲咁明白？明多啲。你明啊？你總之你要 feel 嗰個位邊，由心嘅低同後係想法嘅零歸零嗰點，由嗰度開始入個感覺。咁你可能同佢一齊瞓啦，然後開始準備定呢個感覺，嚟到就開始正式同佢講，攞住呢個感覺由呢個位去創造出嚟，呢個就係實相。就係咁，得唔得？嗱，講咗啦，就係呢一招啦，就係呢一招。唔同一對上講，唔同一對上講，亦係用呢個方法對上講。咁如果唔同嗰種學再加埋一招。我唔記得你邊個位最好啦。我問下你邊個位比較好㗎？好似有話幽門嗰個位。呢度係咪啊？好。咁咧，你嗱呢個係萬能嘅。例如，你如果係感情，你咪攞住你另一半嗰張相咯。感情，我係貨事業嘅，貨財運嘅，你係咪可以攞住張相？呢張相係好有財富，你將你自己嘅樣 key 落去，咁就係自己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即係相好勁嘅相，點解相勁？頭先咪做咗俾你睇咯，呢啲全部唔係相係咩嚟啫？
係咪先？啲畫或者係相係嘛？咁咧你嗱我即係一路成副去講啦。例如啦，我要財富，你可以好多地天派嘅卦象，然後將你自己 key 落去。我要愛情，可以好多澤山咸嘅卦澤啊、山啊、咸啊，好多，然後將自己嘅樣 key 落去。你睇你要乜係咪啊？我要事業成功咪地天派咯。嗱呢個冇壞嘅，你做定先同學們，即係揾半張 A4 紙，我覺得或者4/4 A4 紙好啲，將自己比較放鬆嘅樣好，你接受到自己樣 key 落去，然後就將所有靚卦，記住係一種卦，唔好變嚟變去啲卦，即係又唔好呢度有地天派，呢度有澤地水，唔好係一種，功力係最大嘅，功力最大，咁咧就。好多好多靚嘅，即係嗰張相顏色係要比較光亮啲，將個樣 key 落去。咁呢張相係貨你改運用。咁平時咧呢一張相咧放喺可能衣櫃或者係櫃嗰啲位啦。咁咧當然係放喺自己，例如你啦，咪放喺呢個位咧。平時。咁好啦，我而家需要到，我要將呢個好運要將個實相要產生啦。嗱咁點咧？你又喺度攞張相，貨你咧。你啦嚇，咁咧你就將你同你丈夫兩個樣一齊，然後同學乜嘢卦象最好？感情雷澤歸妹，雷澤歸妹好多，你識唔識啊？雷咁樣啊，澤呢度就寫歸妹，多啲 key 落去，即係你同你丈夫，即係張相要整得靚啲，呢啲好易整啦，放今時今日 AI 太易整啦。咁你細張唔好大。唔使大嘅，我哋做過好多次咧，其實係冇效就冇效啦，有效咧咁細張嘅啫，即係1/4 張 A4 紙嘅啫，容易去控制佢。咁咧就唔好過膠，過膠就壓住咗。你知唔知膠係絕緣啊？得唔得？膠係絕緣啊，最鬼麻煩啊嚇！所以咧可以唔過膠就唔過膠，但係唔過膠即過咗膠都有啲效。可以唔過就唔過膠，咁樣咧譬如啦，我哋平時放風水啊，呢啲卦象咧，例如我要放一張台，你最好唔好過膠，用啲相架啊最好。咁個玻璃都唔好要有，個面同個玻璃都唔好有。呢啲記住啊，膠就係絕緣啊嘛，肯定啦，掂唔到過去噶嘛。咁你點走出嚟嗰啲嘢係咪？爭啲係爭啲。好，翻嚟呢度，咁你雷澤歸妹啊多啲，你咪試幾個卦咯嚇。你先試雷澤歸妹先，先試先。咁好啦。方法係點樣咧？放你呢個 case，你開埋你個本，你開你個本俾我。阿香俾佢個本我。係咪？嗱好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嗱，我問咗你先，呢個位正唔正面？正唔正面啊？2023年23、24、25，你話俾我聽，邊幾年最好啊？23、24、25應該23嘅。23係咪啊？係。事業又係。係。嗱咁貨你個 case 就不如23啦。23。呢個位啦。貨嘅，咁你呢個好簡單啦。你咪同佢去驗盤，驗下每個宮位邊啲係好定唔好，你唔使講呢個一定唔得啦，係咪？呢個唔使講啦，呢個咁你再睇下，原來最好係23喎。嗱問埋先，呢個2014得唔得啊？馬年冇印象。嗱咁你翻嚟諗好冇？你睇下2023好定係馬年好？咁你自己去諗下。好，咁我當你就而家係呢一個啦，2023啊。咁貨你咪企喺呢個位咯，攞張相出嚟啦喎，係咪？好，攞張相出嚟。如果能夠有吉格到啊最好，唔係有吉格到就唔好放過，到咗呢個位得唔得？好嚟啦，一樣攞住張相就同佢傾偈，將你心裏邊嘅説話正面嘅講落去。咁你記住咧。最好咧就 set 到頭先由嗰個歸零嗰個位，我哋叫做 set 到係好
勁㗎 ，set 唔到都有效，因為你吉格已經保護咗成件事，同埋你呢個位係你本身你話都唔錯嘅位啊嘛，咁你就喺呢個位講，咁啊你又講真心話啦，講完之後記住講目標，你唔講目標嘅，咁你講完做乜先得㗎？就講目標想點，所以翻去頭先嗰度，你唔講目標成件事咁點啊？講完係嘛？翻去呢度，譬如你隔場講啦喺呢度位。聽咗真心説話，跟住講目標想點，最後講咁我希望將來咁我希望今年內咁，啲目標唔好太遠，今年內得唔得？呢個又係啦，摸住佢，咁得㗎啦，咁樣攞住得㗎啦，咁就真心講，又講目標咯，係啦，好大家記唔記到？係咪都唔難係咪啊？咁有機會就唔使啦，即係就係咁簡單啫嘛嚇，唔使話特登示範啦呢個。咁啊攞住張相喺度，攞住個情感，唔好同任何人交代，就去講。咁跟住嗱咁睇住咯喎，咁啊一路講，講完之後講目標咯喎，就咁樣摸落去講，摸住講目標。咁呢個都係啦，半場咧，你其實由頭到尾都摸住係最好嘅。但係呢個相咧，你咁樣攞住咯，一路同佢傾真説話，然後最後講目標，我希望，我想，咁啊講多幾次就得嘅講目標，咁完㗎啦，唔使話長篇大論，可能係幾分鐘、5分鐘、10分鐘耐，點解咧？一太過耐咧就走樣㗎，你個心，又唔知諗嗰啲咩㗎，我保證。諗下你以前對我咁鬼衰，你知唔知死咗㗎啦？係咪？你實會㗎，走樣㗎。你嗰個起始嗰個決心，突然間唔知走嗰啲咩就麻鬼煩過埋去嘅。OK， 所以唔使耐。OK， 咁你呢個可以慢慢做，特別係吉格時候做。好，講完就係呢啲。係啦。多謝師傅。好嗱，我哋翻嚟啦。咁我哋咧在一間呢位同學啦，就會做下試下做呢啲啦。然之後而家再講多個技術。唔係啊！你以前冇上過心靈班啊？以前，咁有啲嘥嘅。心靈班係改運術嘅心法嚟。好嚟，好啦，嗱咁香香咧就係咪有張嗰個？頭先你 send 咗俾我。先後天棍呢個得嗱好啦，咁我而家介紹咗先金堂，因為呢個好深嘅，咁我分2、3堂講需要，香香會 send 俾你哋嘅。首先咧，呢個我哋成日見嘅呢一個，佢就叫做後天八卦，就成日見。咁啊，都介紹下啦嚇。後天八卦，離卦嗱，咁我哋早期咧去學嗰個身體嗰個咧，係咪啊？離卦咪個頭咯，咁呢啲學過㗎啦嚇。跟住就巽卦、震卦、艮卦、坎卦、乾卦、兌卦、坤卦，嗱呢啲叫做後天八卦。喺我哋易經裏邊就叫做先天為體，身體個體。後天為用，係俾我哋如何去運用，呢個係後天，呢個係先天，得唔得？先天為體，後天為用啊，咁就係咁啦呢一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平時咧，成日講喂呢啲卦，我哋點用啊？嗰啲用就係後天啊，咁就係呢個劇情啦。咁但係而家要介紹埋呢個先天俾大家啦。而家嚟啦，先天為體，體嘅意思咧，就好比如咧。我哋喺媽媽個肚裏邊就如何個環境長大個質素好定係唔好？呢個係靠先天係嘛？呢個就係先天本我本身啱 BB 仔或者係未出世懷胎嘅時候叫先天。佢形容啲事情都係解先天，呢件事先天係點？呢個叫先天。好啦，佢唔同嘅先天八卦個位咧係。乾卦放喺上高嘅，因為全名乾卦係叫做乾
為天。坤卦咧全名就叫坤為地，所以佢就咁已經即刻定咗天同地先。咁一定天地，其他再講啦，好嘛？咁啊，然後再去理解啦。離卦全名叫離為火太陽，喺東方升起，火。咁就西方日落喺海度落落去，坎為水，所以坎卦喺西方。嗱，佢係咁樣嚟嘅喎，啊，天地而日出喺個海度日落，啊咁啊水，我就咁樣去定位咯。咁其他嗰啲就照去揀硬記啦。所以咧對卦就落咗呢個東南位，震卦係東北，艮卦係西北，巽卦係西南，好嘛？嗱，呢四個就揀嚟硬記啦。但係十字線呢個易記嘅 ，OK， 先天後地，上天下地，左邊日出，右邊日落，喺個海度日落，咁啊已經搞掂咗啦。好，咁而家呢個圖咧我就定喺度咯喎，唔喐咯喎，咁啊翻嚟啦，舉過嚟啦。如果有一個宮位係空亡，例如呢個離卦空亡，咁空亡係乜嘢概念咧？空亡就係咧喺奇門遁甲係講緊本身嘅資訊，宮裏邊嘅資訊唔足夠去解釋呢件事，記住係唔足夠去解釋呢件事，需要借到空亡去解釋，咁就攞多啲資訊去解釋件事。空亡係重要嘢嚟，咁即係乜嘢啊？跟住咯喎，離卦空亡穿咗窿喎，穿咗窿咁點啊？佢個意思就係、好似呢杯水咁樣，呢、個水就係離卦，但係穿咗窿冇咗。冇即係咩概念啊？啲水蒸發咗，冇咗，空亡咪冇咗啲水蒸發咗咯。去邊先得㗎啲水？個資訊去咗邊先得㗎？好，睇住啦。而家呢個係咪後天離卦？就會去到先天離卦，睇下先。先天離卦係咪呢度？嚟咗呢度。後天離卦啊嘛，去到先天離卦，即係同你講，唔該你睇埋呢個位，個資訊多好多。第一個講法得唔得？再嚟過啦嚇，重新嚟過。首先睇下邊個位空亡，我就當9號宮空亡。咁9號宮係離卦，佢係後天。好，咁你空咗啲咩啊？即係杯水唔夠啊，缺咗啊！喂，缺咗咁，即係個水就係啲資訊，我想講就係裏邊嘅內容飛咗去邊啊？哦，佢飛咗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地方飛去先天位，咁你離咪飛翻去離咯？嚟呢個離後天咪飛翻去嗰個離咯。所以你一定要參考埋東方嗰個位，例如我問愛情，幽門喎，喂，空咗亡喎，嗱唔夠解釋，唔該睇埋3號宮，你個愛情嘅解釋多好多啦，個意思咁樣，可以啊？好，未完啦，我用藍色筆，而家呢個位穿窿空亡，其實呢個9號宮咪即係而家我手指呢個咯，係咪講一樣啫嘛？係咪乾啊？藍色筆，佢係先天乾，所以咧一空亡唔係淨係一個卦象空亡，係兩個卦一齊空亡。其實佢所謂兩個卦咪係同一格，咁即係話呢個空亡
佢係包含咗後天離卦空亡及先天乾卦空亡，所以先天個乾又係同一個位啦，個信息冇咗喎，翻去自己家鄉啦。你喺邊度啊？乾喎，哦嗱，先天乾個乾喺邊度啊？另外一個站就翻嚟呢一個啦，呢、個係後天乾，所以複雜到咧就而家先可以教一個空亡個信息拉兩件事入去，佢飛咗嚟呢兩個位，唔該睇埋呢兩個，一先天一後天，就係咁。我哋再做練習，譬如而家啦，呢個係空亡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坤啦，好啦，佢係後天坤黑色筆，但係佢係咪同時間先天巽啊？好，你睇下掂唔掂？掂嘛？佢係後天坤，又係先天巽。好啦，咁啊易解啦。總之我知道呢個宮位，唔理佢先定後啦，總之係坤同巽啦。總之啦，咁佢空亡咗，佢嗰啲水就會飛翻去同佢本來有關聯嘅位置啦。好，飛去邊度咧？睇下先，坤飛翻去坤咯，所以唔該睇埋呢個位得唔得？啊，喂巽喎，喂呢個咪巽咯，唔該睇埋呢個位，呢個可以啊。好，呢種技術就叫空亡轉工啦。空亡轉工法呢種技術，呢種技術就叫空亡轉工法，得唔得？好，嗱，我哋再練習下嚇，再練多兩次。所以空亡咧要好鬼多嘢搞㗎。嚟啦！如果呢個係空亡，係複雜到爆，但係唔使驚，我哋將佢簡化先。首先，而家我指住呢個3號宮，佢係後天疾係嘛？但係佢係先天嚟咯喎。OK， 好，佢空亡咗喎，咁啊轉宮。咁一轉嚟，咪嚟翻呢度咯。所以我哋要參考埋呢個位咯，得唔得？咁震咧？震。咁你咪睇埋呢個位咯，咪震咯。所以咪參考埋呢兩個，係咪？都得啊嗬。但係大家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咧？逢係3號宮空亡咧，係8號宮都空埋㗎，咁就好亂啦。有啲我哋行內有啲就好亂啦。你嚟咗呢度又空亡，佢係咪又走啊？嗱，佢係呢個最麻煩㗎，係嘅嗱。但係我哋一陣間如果見到係咁咧，我哋唔好搞咁複雜先，嚟到呢度就停啦。我先同大家交代咗，唔好搞咁複雜。但係實戰係真係再走㗎。好啦，我走一次俾你睇。你呢個位佢又係撳嚟嘅，我寫一寫。所以最複雜係講緊，我講慢啲嚇。呢個震卦佢空咗，佢
佢走嚟呢個8號宮，諗住就講完啦。點知個8號宮又係空亡喎，我真係麻鬼煩。佢係咪震同震係咪可以走翻轉頭啊？嗱，咁啊走翻轉頭你又唔使講嘅，因為呢個你係唔係都去理解咗㗎啦。即係譬如我係問錢嘅，你係咪都一定睇呢個位㗎啦？咁就唔關事。但係你嚟到佢再空亡，佢係艮，唔緊要。喺先天卦艮係咪呢個位？你睇埋呢個啦，咁樣解，係呢兩個最麻煩嘅，其他冇麻煩。你睇得唔得？可以嗬？好，解晒嚇。嗱，呢個就空亡轉宮，咁我哋而家嚟啦。俾阿師姐，好，去試一試啦嚇，因為呢啲好鬼複雜，好鬼麻煩呢啲。咁啊，同你先簡單講一講整個本，好快簡單。即係我哋攞咗個架構先，然之後就入呢4個技術啦。我估入唔切㗎啦，就下堂再捉落去嚇。好，我哋開始。甲寅丁卯，庚戌壬。甲寅丁卯，庚戌壬。你全盤復入喎 ，OK。好，快啦喎嚇，嗱對講埋啲啦喎嚇。好嗱，你根你係點樣㗎啦？根係極端性格，一係就強勢啊、惡啊咁樣。喺事業嗰度有衝啊、急啊、快啊、話到事啊，係咪咁㗎？你同我。除咗話到事之外，全部都啱。即係淨係強勢。都冇嘢，我都會逼啲老闆聽我講話，唔俾㗎。即一定要咁係啦，即係強勢啦，好唔好？做事反手反腳啦。係。好唔好 ？OK 嚇，好呢度得啦。咁跟住啦，好快睇一睇感情啦。都旺另一半定係另一半都容易係幾叻㗎咧？呢個另一半三門。冇，定係都靚仔嘅，或者外形 OK 嘅。通常靚仔，叻唔叻？通常靚仔。時辰有細過你嘅？有係咪？大部分。咁新門如果唔係有物業啊，係咪？或者做生意嘅？有生咪有物業。有物業係咪？嗱咁呢啲齊晒啦喎，係咪？佢個性格對即係另一半，一般係比你話事多啲嘅，因為佢係坐住個月，溫柔好多，而你係強勢啲坐住個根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呢度大概我哋都知道咗係咁啦。咁跟住啦，而家就我哋捉嗰個空亡位嗱，呢度極之激烈啦呢度。首先呢兩個位係未申之年我哋試一試啦喎。未咧就係2003啊、2015啊，咁我哋講呢兩年先啦。2004啊、2016啊，好嗎？咁就係呢啲啦。嗱，咁試一試啦。第一。有冇喺呢2年咧搬遷轉工、移民，即係等啊呢啲人逆馬，或者有到冇到有啦？你睇下有冇印象？上次有睇過話2018就係2018轉工睇下2003。你諗下2004被炒。被炒。跟住要咩？20嗱，你睇下可以集中呢啲04、03、15、16。嗱，咁我啲事講晒啦。逆馬就移民啊、遠行啊、搬遷轉工當然都係啦，係咪？雙門真係講受傷，雙門唔係傷身，
就係傷心啊，或者係掠奪啦，唔見好多錢啦，咁都係呢個位。好快活。2015年同個拍咗12年拖嘅男朋友分手。2015係嘛？2015。2015好，嗱我哋去理解下。咁呢一個位，嗱我試一試喎。如果2015同一個拍咗15年拖嘅人分咗手，12年拖嘅人分咗手，15啊係咪？16嗱，當然好傷心啦嗰下嚇，應該係啦，當下嗰下。少少啦。16就冇晒事啦。冇事，好快冇事。好快冇事啊！係。嗱我哋嚟咯喎，佢嗰個係咁樣去睇喎。唔係太已經傷心到盡。你哋聽唔聽得到咧？12年嘅拍拖理論上一分手係好大劑㗎嘛，女仔。佢係好快康復。儲咗太耐嘅不好想。嗱，佢係好快康復。傷門唔係傷身就係傷心。咁呢個咧就係未年2015。咁即係話佢一路行行到2015，係咪會應呢件事發生啊？因為冇空亡係唔關事㗎啦。佢呢個位冇空亡㗎，未呢個。有空亡啊！唔係，你空亡係呢度。哦。你空亡係呢啲，唔係呢個。嗱，真係講你嗱，所以一個高空亡嘅睇法咁啦。嗱，而家示範一路行到2015，會發生好傷心啊！呢啲嘢嗰一下啫，2015。但係佢喺呢個 case 接住下一年就有空亡，空乜先得㗎？空咗呢啲傷心同問題啦。天若記唔記得係感情受傷？你2015極傷心，感情受傷。咁點啊？冇慘，係咪慘一世？唔係，下年即刻冇事，空咗。你要記住。但你跟住真係好耐冇一個正式可以覺得會。唔係，佢冇再講呢樣嘢㗎啦。佢呢個位你個空亡分開咗宮位咧，佢就喺呢件事完咗㗎啦。佢喺呢件事就完咗㗎啦。好嗱，唔緊要，我哋揀埋先。總之，2015極度傷心，應該嗰下好傷心嘅。你12年跟住話好開心嗰秒冇可能係咪啊？好開心。唔會啊，係咪啊？呢啲一定係傷㗎嚇。好啦，點都好啦，你呢個位空亡咧，即刻個傷心冇晒，好冇？就係咁。另一點咧，我試一試先。你呢個位就冇咗呢個男朋友啦，會唔會喺下一年就有啲異性同你喺翻埋一齊咁啊？有唔使話長久嘅。咁唔記得，但係又話，即係我唔會帶跟住佢之後，冇一個係會朋友或者見屋企人係冇嘅。咁但係輕輕有冇？唔見人嗰啲？唔見人，唔記得有啩。算啦。嗱，因為好簡單㗎咋，冇咪到有咯。呢個冇啊嘛，空無咪變翻有，好簡單嘅，係咪？好簡單，冇到有啦。唔正式嗰啲都有㗎啦，都係呢一個啦。好，跟住就我哋試下咁睇啦。你頭先話15定16俾人炒啊？2004。004。嗱，譬如咁咯喎，03係呢個年份。俾人炒算唔算係呢件事咧？我試一試先啊！呢個03咧，你係咪都話到時做阿頭啊？算唔算啊？我秘書啫嘛。你就秘書啫。係。有冇話高級秘書嗰啲話到事嗰啲嘅？03都唔會嘅。唔關事，即係最普通嗰啲秘書。你當係咯。喂，唔好當係喎。係。你咁我點入位啊？喂。係。你直乎係咪話事啊？係嘛嗱？我啲老闆話得事啫嘛。老闆就梗係話事啦。我即係睇下件事點入啦。舉個例，我直接講我個睇法。如果你行到呢一年，你係話到事嘅咧，因為呢個位冇空亡啊。咁嚟到呢年，你呢個話事嘅位就冇咗㗎。呢個係咪由有到冇啊？或者呢年我有升職喎，舉個例啊，直乎可以解升職，嚟到呢年就冇嘅，就係咁，關唔關事啊？記得。
好啦，由佢啦。唔係我驚緊嚟緊啫，因為嚟緊就又係呢個位咯喎。係啊，我係擔心嚟緊。我就知你擔心，所以咪係咁同你研究咯。你又要講啲，咁我點同你幫你咧？係咪啊？我啊認真同你仔細研究，唔緊要啦。佢唔記得，咁就唔記得啦。唔記得，我以唔記得個方法去講啦嚇。因為呢個真係解病啊嘛，真係解受傷啊嘛，係嘛？咁就係咁咯。所以總之你大家記住啦，空亡嘅位咧，佢有變冇，冇變有，咁就係咁啦。OK，呢度我就去到呢度啦。即係我問多句先嚇，有冇印象上司離開咗公司啊？1516，大概呢啲問埋呢個。因為其實成日都會轉來轉去嘅，即係唔係即係佢中意換俾你就換俾你㗎啦，或者嗰個人走咗咁走咗咪少咗個老闆咯，或者有個新人嚟咁就多一個咯，即係唔係一對一。唔緊要，15有冇話老闆出現做錯嘢俾人炒咁嗰啲咁嘢㗎？雙門偏嘅老闆直頭關係惡劣，咁即係簡單呢啲嘢試下先。有佢嗱咁啊！而家跟住啦，我示範埋空亡轉工係咯。咁佢而家呢個位係坤宮空亡。咁呢個坤宮空亡咧，落埋嚟呢一度同坤。嗱，問咗你先，有冇1516咧係唔見錢嘅？可能係股票啊，舉例呢啲嘢啦嚇，輸咗借錢俾人嗰啲咁嘅，1516係同唔見錢有關。第二，我講慢啲，呢個位係先天順卦，睇住啦。嗱，而家開估啦。點解佢講失手？係咪呢度？即係我一步一步入到去。我而家作個嚇，你講咗錢嗰度先。錢喎。嚇，1516或者0304啦。咁分咗手咪賣咗層樓咯，之後。賣咗層樓。分翻錢係啊。我分錢。係。咁但係。你講賣，你幾時賣走㗎？2015分手，即係2016到咯，咁應該。16到係賣平咗㗎係嘛？15係高峰啊嘛。我從來賣樓都冇大賺嘅，即係只係儲咗錢咯，幫我冇好似人哋咁賺好多。嗱嚟啦嚇，呢個錢我咁樣簡單翻去咯喎。呢個幽門係愛情，呢個就係錢。好。而家佢個主力就係呢樣嘢，咁而家呢個係空亡，一空亡，所以咁你個諗法係咩咧？我再講直啲，好簡單嘅啫。空亡一轉工，意思就係一條隧道、兩條隧道打通咗。你咁諗就得啦，打通咗即係咩啊？呢個錢，呢個整個嘅解釋，唔該加埋佢一齊解。呢個感情嘅呢個解釋，唔該加埋落一齊解，成件事就明朗啦。一加落一齊解，咁就知啦。我先逐個嚟先，4號宮、2號宮加埋一齊解，明啦。幽門。再加傷門，係咪感情受傷啊？就係咁簡單。咁如果呢個中，應該呢個都中嘅。呢個傷門加木，係咪可能係嗱？你大家知㗎嘛？15年係其中一個高峰期㗎嘛啲樓，希望你哋知啦。跟住16，跟住15年。秋天就金融風暴啊嘛，然後中國有好多炸彈事件啊嘛，跟住16咪諗咯，16記唔記得啊？英國脱歐嘛，歐盟嗰下咪諗咯，希望你哋印象啊。咁就係呢啲嘢咯。咁就係咁咯。好喎，咁如果你16萬樓咪就係呢啲，因為17再回升翻啊嘛。唔係，一七呢度，一解決個空亡先。咁冇啊。而家同你解決空亡。好啦，
嗱咁你知啦嚇，好，咁佢個人生架構係咁樣，咁我哋咧就去睇先啊。兇亡咧，如果兇亡得好咧，你就要由佢嘅。頭先係咪有個 case 係兇亡得好㗎？好彩係兇亡咗㗎嘛，我唔知係咪咁嘅。你係啦，你呢個係啱係係你傷心好快，呢、個兇亡就由俾佢，就千祈唔好多手揾嘢填實佢。咁你即係咁啊，咁衰個位填實佢啦，唔係㗎。佢喺未年有傷心，呢年馬騮年係空就冇啦。你覺得空蕩蕩啦佢啊？好，咁成件事，如果我哋見到啲 case 咁點話咧？第一，我唔想分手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呢度個加埋㗎幽門。咁如果唔想分手，其實極簡單啦，一行到未年，已經直接將天呢兩個抌咗佢㗎啦。直接就抌咗佢㗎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平時正常嘅做法，就唔關兇唔兇亡事嘅呢個。只不過今日話俾你聽，兇亡轉工呢個技術係會有兩隻手、兩條隧道、兩條管道連接埋其他宮位加落去，響未生之年一齊解釋，一下加落去，咁嗰個資訊就全面啦。傷乜先得㗎？感情受傷。傷乜啊？錢賣平咗層樓，好嗎 ？OK， 咁你就知係咁啦。咁所以正路翻嚟嗰度，你只要一行到尾年咧，你呢個位 KO 佢抌咗佢，就經常做。呢個第一。咁你抌幾耐啊？你呢度真係全面㗎啦。咁去到呢年咧，唔使理佢啦，佢空啊嘛，由得呢樣嘢空咗，由得佢空鬼咗，就唔使搞咁多嘢。好，呢個我第一個講法先，一陣有第二個講法，你睇明唔明大家？我第一個講法，呢啲術數咧，其實你要鬥智鬥力㗎，冇辦法㗎，冇話一定係咁樣㗎，呢個世界。個方法一，我先同你講先。今年就呢度2026啦，下年好快呢一個㗎咋，係嘛？你一入落呢一個咧，你發覺一有唔對路啦嚇，你就不停將雙門天陽就不停揼㗎啦，喺個尾位啊，仲要喺正尾位喎，喺個身位又唔啱喎，喺個尾位喎，係不停咁揼㗎啦。呢一個好，咁不停咁樣揼完咧，你就睇下你係咪真係化到啦？你覺得？喂，好好喎，冇嘢咯喎，冇嘢，同埋仲有啲嘢係兩樣嘢嚟㗎。咩意思咧？我仲有啲傷，不過冇咗大部分㗎啦。嘅話係咪有啊？咁係咪去到呢度就冇啊？咁呢個就唔好填實佢。緊嘅咁，但係一啲傷都冇，你小心啦！一啲傷都冇，你呢個兇亡就冇變有㗎啦喎。聽唔到？咁你呢個冇變有，嗱你就要嗰下你要好醒嘅。喂，唔對路喎，行到呢年好似真係好多嘢唔妥，即刻填實佢。要個兇亡嘅運作，要佢停止，叫做填實兇亡啦，即係呢個講法。下邊要睇下邊，抽象到飛起。放植物加或者一個大櫃最好。我咪講過嘅，即係咧，係啦。你放翻嚟幫我睇。好啦，嗱，佢嗰個係身位係咪？你同學你點先？好，咁你呢個身嗱，未呢個位就抌嘢咯喎，好嘛？頭先講咗啦嚇，抌就有啲雙門天陽。咁身呢個係咩嚟㗎？即係櫃啦，好冇？嗱，咁我覺得你呢個身呢個櫃咧，你就到時睇位啦。如果需要填實，就會變成大櫃啦，就壓住呢啲位。咁你壓住呢啲位之後咧，側邊呢啲宮位咧就要
低啲嘅嘞喎，才會突顯呢個空亡位被填實喎。即係個玩法要咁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可以嘅話，直情係有一隻馬嘅公仔啊，一幅圖啊，就貼落個櫃嗰度咯。咁燈係咁啦，得唔得呢個？咁啊成件事係咁。但係平時當八字馬騮唔旺老虎㗎嘛，咁怕唔怕？咁咪淨係整個櫃咯，淨係整個櫃。再計啦，即係今日專同佢搞呢個職業位先。咁萬一如果我而家冇拍拖咁啦，到我如果下年即係或者今年係有嘅話，咁到時我就要填實佢咯喎。如果唔想甩我答埋呢個問題，喺直理論上，我覺你咩住？你真，我覺得你明年會有拖拍㗎啦，唔係今年有拖拍㗎，我覺得你。我覺得你係咪已經有啲冇影子係嘛？嗱，我覺得你應該今年有嘅。唔緊要，如果今年冇，你容易下年都唔好啦。唔係你容易呢年空亡會有。嗱，再嚟講，我哋講埋呢個小學堂。如果今年有，明年容易係傷心嘅，係咪傷門啊？而呢個傷門佢唔係就咁自己傷門喎，記唔記得佢條管道係冧埋落去幽門位㗎？記得啦係咪？因為一個宮空亡，佢理得你，佢就打通兩個位㗎。所以如果今年係拍拖，你又覺得 O K 嘅，假設咁呢個你去到明年係一定要抌雙門㗎，就得啦，係嘛？我哋嘅策略咪咁咯。唔關事，唔好喐。空亡唔係喺明年，係喺呢個。呢個要再處理，睇佢實戰喺呢年如何啦。你到時再算啦。即係頭先講咗㗎啦。頭先講咗㗎啦，即係失定唔失佢講咗㗎啦頭先。係啦。好，下次嚟講。